Hello， 又係我香港接 Yoyo 位，今日介紹個津華一房一廳俾大家睇。呢一個盤，學生同埋單身人士都好中意租同買㗎。好啦，去片。係片就睇完啦，對呢個單位有興趣或者呢個屋苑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絡我㗎。香港接 Yoyo 位。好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